Los Fieles。咁我今日咧就玩不可逾越嘅題。由於我唔係好有網絡，所以卡翻嚟。算啦，太大聲啦，我較細聲啲先。踩完呢個掣咧，呢個遊戲係Wolf 實我玩嘅，因為嗰隻卡都冇人有。我哋香港咧出邊落大雨，可以食。好啦，到藍色啦。其實玩過少少，所以你一定要行靜啊！真係，咩跳樓梯真嘅，飄上去啊！我想跳陷阱啊！我真係玩過，我同我個神秘街坊玩過。好，咁我啱啱跌咗，所以我就唔忿氣玩第二啲，就係呢個 Mickey Mouse， 好好玩嘅，入邊啲嘢都做得好真好真。咁我哋就玩啦。呢個我都玩咗。特登我玩過嗰啲，抱歉你。OK， 又係好冇網絡嘅玩。睇下上面，有個人嚟 ，OK， 有個人嚟。我哋揸啲在呢邊啊。一切都好好。嚇死！如果技術好咧，就會跌落去嘅啦。所以大家對技術唔好先得。就好似我咁，技術唔好，我技術係咪好好咧？我識啊！好啦，咁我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下次見。好，啱係你嘅咋。我哋繼續玩呢個。呢個係一個好好嘅遊戲，我最中意。跳過去呢度。OK， 過嚟啦，呢度唔使
跳唔得嘅。OK，你個皮筋套。OK 啊，跳過去，爬樓梯。呢度我直接行樓梯，唔想嘥時間。呢度我都係咁咯。呢度直接落去爬樓梯，哈哈，我真係個大聰明。撳掣，係咪唔計時間？再計時間。OK，佢會消失嘅。冇眼睇，繼續。呢度消失嗰個地方又嚟啦！千祈唔好跌落去，Yes sir，都係上天保佑咗我，喺度就亂咗一通。嚇死我！呢個係最簡單嘅，簡單到成日跌。我真係好順利咁跌咗落去，好，我哋今日嘅視頻就到呢度啦，拜拜。